兄弟，我來啦！喂，嚟啦！隨便坐，梳化哦，沙發。其他椅子坐嗎？有我老豆張太師椅啊，我阿爺嗰竹藤椅啊，我這邊張折凳你坐。怎麼全是硬座啊？咁隔離啲軟嘅座位啊？有啊，爸媽話坐太郎對腰骨唔好嘛。那你們的骨頭是有多硬啊？唔好提啊！之前搭火車買硬座，一坐落去仲以為自己買錯咗啊，成個軟座咁。這個也不能叫沙發吧？這躺都躺不了啊！邊個話瞓唔到啊？就係有少少辛苦啫嘛。辦不到的事不要硬來啊！咁算啦，換張凳俾你坐啦。換個啥？紅膠凳呢？隨便吧。你有吃的嗎？煮咗麵啊，陣間不俾你食啊。哦，我今晚在你家過夜，我睡哪？幫你準備好啦，打地鋪。你們的命還真硬啊！這啥都是硬的。廣東係咁噶啦，返歸未必就係福，要坐硬就打地鋪。你睡床嘛？咁你放個三足間房啊，但係佢淨係得床板啫。我擔心上面仲會鋪嘢嘅，係差唔多鋪兩隻，不過你小心佢會夾頭髮喎。我回家啦。